Hello 大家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提案嘅另一個單位。之前嗰個咧，我哋就係地下蓮花園單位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1樓再加個細露台嘅。基本上所有嘅家私電器啦，同埋入場嘅設施啦，全部都係同地下嗰個一模一樣嘅。但係只不過佢呢度嘅保養咧就比較新好多。咁都係啦，門口有個 display 啦，咁啊聯絡管理處呢邊就係一個嘅微波爐。跟住亦都係啦，櫃喺度，哇，好實淨。跟住入場式嘅雪櫃，另外呢邊就係一個嘅衣櫃啦。咁可以，我哋嘅左手邊咧就嚟到呢度，就係明火設計嘅煮食爐啦，慳 gas 嘅，跟住有抽氣機啦、洗手盤。咁下邊都有少少嘅儲物空間喺度嘅，仲有個垃圾桶。咁所以如果你話維修啊，都好方便嘅。好，咁嚟到呢邊啦，攝影師呢邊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啦，就係我哋嘅房間位置，亦都係同樓下一樣。如果地下單位同呢度咧，個樓底都係超高嘅。咁如果你話儲物空間唔夠，可以向上發展，考慮下。咁至於呢邊啊，外園景望出去咧，就係一條嘅主要嘅通道，咁所以係啦，大家都聽到啦，有少少嘅雜聲都可以入到嚟室內空間嘅。咁同埋佢有一個窗簾嘅位置啦，都已經做咗喺度噶啦。好，嚟到呢邊啦，嗱呢邊咧比起地下嘅單位咧就好好多啦。呢個單位咧有個窗可以開到，唔係黑廁嚟嘅，咁所以明顯都見到佢呢啲發毛啊、發霉嘅問題咧係比較少啲出現。嗱，仲有就係所有嘅洗手盤啊、座廁啊同埋潔具啊都比較新淨嘅。咁如果係嚟呢度住咧，咁啊基本上攞咗你嘅日常用品入到嚟就可以住到啦。嗱，咁我哋翻嚟客廳呢邊啊，咁我哋呢邊咧亦都係有晒所有牆身嘅插蘇位啦、電線位啦、電視位啦，所有呢邊亦都係可以整個可能小吧台啦，所以有晒啲電位喺度供應㗎啦。至於廳都有個分體式冷氣，全部都係日立嘅。嚟到呢個露台位置啦，唔會好似啲蚊型樓咁樣要縮開個新紗門，活動空間都好大嘅。咁至於日頭咧，就真係如果你話多車經過咧，會有多少少雜音，但係基本上所有嘅家私啊、入場嘅家具啊，亦都係好乾淨、好完整，咁就基本上有少少清潔翻身咧，都可以頂得住㗎啦。而呢個價錢290萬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自住嚟講。好，今日我哋影片介紹到呢度啦，拜拜。